大家好，我係 Data 數據君。之前咧我哋介紹咗間民宿啦，就喺國貿呢邊嘅。之後咧我就再喺網上咧再揾下啲資料啦，就發覺咧其實咧國貿呢邊咧有一間酒店咧都唔錯嘅，價錢係平嘅，啲設備咧幾新下嘅，所以咧就想過嚟咧睇一睇咩環境。咁呢間酒店咧就叫做咧卓邦酒店。咁呢個酒店嘅位置咧，佢行去國貿地站啦，5分鐘到啦；行去咧金剛華都係5分鐘。咁另外咧，我去我按摩店咧就非常之近啦，2分鐘就去到噶啦。而且佢價錢咧今日咧最低係224蚊就可以入住噶啦。如果係想要雙床房咧，最低咧248，咁呢個價錢咧真係好抵噶啦。咁仲有一點咧就係佢價錢呢個浮動咧就比較細少少嘅。嗱，而家睇到6月份個價錢啦，咁最低咧就係今日最低啦，224蚊啦。哪怕係假期咧都係差唔多價。咁最高咧都係300零蚊。咁而家我哋就先講講咧交通路線先啦。國貿站啦，E出口出，跟住咧就咧掉頭啦。前面咧十字路口啦，我哋咧就轉咧左手邊，過完馬路咧就再轉左。見到咧海燕穹創匯啦，跟住咧就又過條馬路仔，然後咧就轉右。呢個咧就係海燕穹創匯咧嘅入口，我哋按摩店喺16樓嘅。咁而家咧繼續向前行先，喺前面嘅路口咧就轉左啦。已經見到咧卓邦酒店喺6樓，呢個入口就係㗎啦。頭先咧大家見到啦，佢路線咧其實就唔遠嘅，問題咧就係佢彎入嚟啦，唔係話咁多人熟呢邊。咁亦可能因為呢個原因啦，咁呢個房個租金咧就會平少少。另一方面咧，其實卓邦酒店我已經留意咗係1-2年㗎啦。我印象中咧，佢之前咧冇咁平嘅。咁最近咧見到呢個價格咧，我就覺得值得拍下喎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睇睇呢個房啦。呢個房間咧其實咧佢唔係話好大嘅，佢就話有200零尺啦。咁應該有嘅。但係咧住落就幾舒服，因為佢空間係夠啊，起碼有啲地方係走動一下。咁另外呢張床咧就係1.8米大床嚟嘅。價錢咧就要咧270幾蚊嘅，其實我想租個平啲嘅224嗰啲，不過佢今日咧就冇房，咁所以要租個大少少。我而家咧攞個遠景啊，咁大家睇到佢裝修咧其實都幾靚嘅。咁另外仲有啲中國嘅元素喺裏邊嘅，酒店嘅掣咧就有啲特別嘅，但係都好容易理解嘅。例如呢兩個掣咧就係咧窗簾窗紗啦，推上去咧就係開。咁而家見到啦，佢開得好順暢嘅，即係嗰嘢係真係用得嘅。另外咧就見到呢個窗咧就好大個，咁而家我哋睇睇出邊嘅景觀啦。咁見到呢度咧係望到條鐵路㗎，咁即係表示咧有火車會經過嘅。不過咧經過嘅時候咧佢唔會話好嘈啊，反而個問題係咩咧？就係對面就係大廈嚟嘅，對面大廈。跟住咧再落少少咧就其實有個地方係好似飲咖啡嗰啲地方嚟㗎。咁我哋見到咁清楚咧，即係表示其實人哋咧望過嚟咧都係好清楚嘅。咁所以咧最好就係閂窗簾啦，因為我自己住酒店比較多啲啦。咁啊經常接觸到啲咁嘅窗簾呢啲問題，就係咧表面上咧就有掣咧，實在咧撳落去咧佢完全冇反應嘅。咁而卓邦咧就絕對冇呢個問題，真係 OK 嘅。好啦，呢張雙人床咧旁邊咧有一個梳化，咁呢梳化就好細嘅，佢仲擺咗部機喺度添，而個空調就幾好嘅，好快咧就涼嘅，而且好靜。呢邊咧有張台有張凳，咁我最中意咧佢就係搬得嘅，即係台凳咧都唔重嘅，咁啊睇下中意擺邊度都可以嘅。不過咧就嗰個台咧就唔算話好大張。呢個電視咧就夠大啦，而且有好多電視台睇啦。但係咧就冇呢個香港嘅電視台啦。至於電影啊、綜藝啊、電視劇嗰啲咧，咁就係需要你係會員啊，咁啊即係冇用啦。而電視咧同大床嘅距離咧，我覺得係合適嘅，仲要係對到正添。酒店咧提供咧就2樽水嘅，仲有一個咧就係水煲啦。咁呢個水煲係比較靚仔啲喎。仲有就係2包茶包啦，同埋咧2包咖啡。門口咧隔離咧就係個洗手盤嘅，咁即係洗手啊茶咧就喺出邊嘅。咁上面有塊好大嘅鏡啦。再過嚟咧就有睡袍啦，有毛巾，有衣架。拖鞋咧就喺下邊嘅，就比較厚身啲喎呢啲拖鞋。風筒咧就喺櫃裏邊嘅。我拆咗出嚟㗎啦。門嘅另一邊咧就係廁所啦，同埋浴室。先睇個廁所啦，佢有個感應嘅，一入嚟佢就開㗎啦。咁睇落都幾靚喎。咁另外咧就望到對面個浴室嘅，而家過去睇下。
浴室咧空間夠大啊，幾好喎，幾好喎。咁啊，花灑咧有2款。咁另外咧嗰啲沐浴露啊、洗頭水啊，睇落就幾靚啦。呢間酒店咧佢就好近我哋咧10月嘅按摩店啦。而我哋10月咧有個抽獎活動啊。咁而家咧就睇一睇啦。我哋今次喺10月嘅抽獎活動咧就會送出咧20個咧買1送1嘅名額嘅，即係表示咧2個人嚟消費啦，1個人俾錢咧就 OK 噶啦。2個小時內嘅項目咧就可以任揀嘅。咁可能可以揀呢個咧就 SPA 啦、頭療啦、彩儀啦都得嘅。收費咧就會收咧比較高嗰個項目嘅，平嗰個項目咧就會送嘅啦。參加方法咧，大家就喺呢條影片咧點讚啦，同埋留言咧就寫住咧買1送1，跟住咧就截咗呢幅圖咧就發俾我哋微信啦。咁我哋同時咧就會發一個咧號碼俾你嘅。抽獎日期咧就係7月15號，到時咧就會拍低條影片啦，放上我哋頻道嗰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仲會咧就係出個 post 咧嚟公佈個結果嘅。咁大家記住咧留意我哋頻道啦。而家我哋講翻去卓酒店啦。佢房間咧大概係200零蚊啦，咁啊面積就唔大嘅，但係咧住落就係幾舒服嘅，佢咧就唔會有呢種壓迫嘅感覺。咁另外嗰個廁所啊同埋浴室咧都夠大，所以我覺得佢嘅空間分配咧係好合理嘅。而我最中意就係佢啲設備係夠新啊，樣樣嘢都係用得嘅，唔會話即係好似溶溶爛爛咁樣。上次我哋去民宿嗰度咧，佢啲設備咧就唔夠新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嗰次去咗廣州拍嘢啊嘛，哇！嗰間酒店真係唔掂，啲嘢全部都唔掂嘅，溶溶爛爛咁樣嘅。因為呢度咧就好近係金剛華啦，同埋喺人民南路嗰邊咧都好多餐廳食嘢啊、飲嘢嗰啲，完全唔係問題嚟嘅。咁另外咧，如果由關口過嚟咧都快嘅。上次我哋介紹緊民宿咧，我覺得佢係平嘅，因為咧講緊260蚊咧已經住到4個人。咁而呢個酒店咧，我覺得係住得舒服嘅，個性價比都好唔錯，因為佢硬件咧係好多，而且價錢咧都係200零蚊到。而咧我網上就揾到個資料咧，就話咧佢呢間酒店咧佢有個比較大嘅問題，就係呢個隔音做得唔好啊。不過我入嚟咧就係已經有幾個鐘啦，都聽唔到隔離有聲音，唔知係因為隔離係冇人住啊，定係咧個隔音咧就唔算係好差。而卓越酒店咧佢有個優點咧就係我未講啊，忘記咗講，就係咧佢嘅工作人員嘅態度係非常之好嘅，好友善嘅。咁最後咧，如果大家過嚟呢邊玩咧，記住過嚟撐下我哋咧10月啦。今集我介紹到呢啲為止啊！如果大家中意今次影片，記住幫手點個讚，下集見啦，拜拜。